咁咧，我哋用230度蒸30分鐘。好啦，而家蒸好啦。咁咧，我哋攞出嚟咧就斬啦要。咁我哋預備定一個器皿啦，玻璃罌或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隻雞咧，我今日就攞一半嚟做啫。咁啊，斬開一半。喺雞翼嗰度咧，佢有啲價位嘅。喺嗰啲價位嗰度咧，切落去咧就唔使骨，即係唔使剁嗰啲骨嘅。嗱，咁啊切開佢。咁個胸嗰個肉嗰度咧切一半，咁唔使咁厚啊，皮唔食就抌嘅。咁我哋將佢切開一嚿嚿。呢啲冇咁入味嘅咧，我哋擺一邊，然後將個雞髀咧切開佢兩個，雞髀啊擺喺個底度，雞上髀都係。咁將個雞上髀擺喺個底度。咁啊雞循啦，咁然之後嗰個背脊就係擺喺上邊，然之後咧就淋嗰啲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醋腦咧就倒上面。啱啱冚到啲雞已經得㗎啦，咁然之後咧，由佢醃幾個鐘咁啊，食得啦已經，浸佢幾個鐘，冚翻個蓋，嗱咁啊浸幾個鐘咁就可以㗎啦。